大家好，又嚟到1668速看排位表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Jackie。都好一段時間冇出片啦，我諗都差唔多接近1年時間啦。咁舊年呢，我可以形容為多災多難嚟形容我全年啊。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舊年啊接近7月嗰個時間呢，我曾經係發燒9日，跟住就入咗醫院，再住多5日。咁成個過程呢係14日，我先退返燒。咁之後呢，就一紮檢查啦，又話個肝有事，又依樣又嗰樣，最後呢，原來咩事都冇。咁喺我完全唔知我點解係會唔退燒嘅情況底下呢，我就去操練呢，去參加毅行者啦。咁參加毅行者嗰日呢，又落大雨，最後呢，又完成唔到喎。咁完成唔到之後呢，我過多14日呢，我就喺冇 support 嘅情況底下行多一次100K，咁總算行晒。咁之後呢，諗住翻出嚟拍片啦。咁點不知呢，我成個頻道俾人偷咗。咁其實1668呢個頻道呢已經係冇咗噶啦。咁所以今日講呢個頻道呢係一個全新嘅頻道。咁首先好多謝大家網友對我嘅不離不棄啦。咁我都曾經係離開過，又翻嚟。咁我今次再離開呢，我有個段速 Excel 表呢。咁啲網友呢都係不離不棄咁呢，繼續去訂購呢個 Excel 表嘅。咁所以令我覺得呢，我應該要出返嚟講馬。其實平地賽馬呢，來來去去都離唔開幾個大原則：馬匹嘅速度啦，馬匹嘅副磅加減啦，騎練嘅部署啦，騎師嘅控制啦，幕後嘅鬥志啦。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呢幾樣嘢。除咗幕後嘅鬥志比較難捉摸，馬匹嘅速度同埋馬匹副磅加減嘅影響呢，喺我嘅短速手表呢，唔多唔少都反映咗少少嘢俾大家睇嘅。至於騎師同練馬師得唔得呢？我哋可以睇翻個統計數據。統計數據呢就啱唔到人嘅。如果個騎師或者練馬師唔得呢，個統計數據呢係會反映晒出嚟嘅。咁我嚟緊希望做多啲統計數據俾大家參考。由於呢個係新頻道呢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未訂閱嘅。咁趁而家有時間呢，大家可以撳咗個訂閱掣先。咁我今日呢，有條正 Q 同位置 Q 介紹俾大家嘅，想知就唔好走開啦。第3場4班1200米，我哋睇下1668排位表顏色上有啲咩啟示。着咗紫色燈，曾經流過鼻血，加應勇士，歷險大將。着咗紅色燈，近呢10場曾經轉過馬房，加應勇士。久休，歷險大將，長勝威龍。我哋撳個 H3，英雄戰歌喺2024年9月2號曾經接受過手術，移除碎骨。咁所以英雄戰歌呢，嚴格嚟講我都覺得係有少少玻璃腳嘅。着咗紅色燈，騎練合作比較差。奧爾文、呂健威合作咗12次，未贏過頭馬。艾少禮、黎超星合作咗57次，勝出比率0.18%，其實都好差，得1% 到。睇返個步速指數，今場嘅快馬唔多，只有經常放頭呢，就係6號嘅金運來。咁至於其他有機會放頭嘅，譬如勁射嗰啲呢，佢都未必次次會想放嘅。咁所以我估計呢，今場有機會呢出現一場比較慢嘅步速。咁所以投注啲後上馬呢，今場就好睇際遇啦。今場評為下風馬有5隻：13號歷險大將，3歲馬，有少少速度嘅。但係長力呢仲未養成，睇返佢而家呢個分呢，我諗佢都係部署落5班。3號長勝威龍，3歲馬，長力都係麻麻地，仲要排埋13檔。雖然久休咗105日，神操見到呢，其實都冇乜大突破，暫時擺低先。9號天天有福，3歲馬
試咗4課集，4課集都係湯普紳士嘅，睇落去隻馬就幾靚仔，不過呢，身就收得麻麻地，俾啲時間去，呢隻應該會係好馬嚟嘅。8號津智神3歲馬，試咗6課集，第一課潘頓試完之後潘頓放手，之後講5課呢都係董明朗試閘嘅，試閘走勢都可以嘅，但係我覺得隻馬呢轉左轉右呢係比較鈍嘅。今場排11檔，亦都有機會望空啦。另外今場如果係慢步速呢，我相信佢喺直路呢穩位係會比較論盡嘅，睇佢跑一場先。2號耀昌盛世5歲馬，比較均速，今次排咗10檔啦，難跑噶啦。咁再加埋1200呢，我就覺得嫌短少少嘅，等佢加程再諗都未遲。同埋呢個分呢，我覺得56分呢對於佢嚟講係比較高咗少少，有機會呢隻馬呢喺5班見面嘅。一般同我哋贏到錢呢，大多數都係一啲邊線馬，咁所以我哋要擺多啲心機喺啲邊線馬嗰度。嚟緊呢幾隻呢，就係一啲邊線馬。10號真僥倖3歲馬，初出第一場呢，其實末段嗰2段呢，開咗2段快時間嘅，着晒紅燈。入到直路呢，我見到布文呢，其實跟住啲馬囉柚呢，係完全冇發揮過嘅。今次排咗1檔，好大機會今場都係慢步速，亦都好大機會呢，歷史係會重複發生，好大機會都係未必有位出嘅。5號林寶精神3歲馬，初出第一場呢，末段都跑得唔錯嘅，出咗個快時間。不過上一次呢，就排13檔，而今次呢，就排12檔，咁12同13。即係個際遇又係差唔多啦，又要留到好後跑，咁其實都幾難追嘅。今場睇多一場先。4號天天更好3歲馬，初出試咗5課集，潘頓同佢試最後嗰2課，其實試閘走勢呢都唔錯嘅，不過始終試閘就還試閘，真跑就還真跑。估計呢隻馬都應該熱門嚟㗎啦。我而家暫時就未睇到啲飛住，我都係觀望一場先。14號聖多多5歲馬，我哋可以睇返呢，佢舊年季尾7月6號跑一場沙田1200米，開咗一個好快嘅時間嘅，而末段呢都出咗2段好快嘅時間，我哋可以睇返佢當日嗰個表現。12號白色衫黃色波波指住呢隻聖多多，當日呢出現咗個快步速嘅，咁如果排1檔呢，好快呢就守到一個比較有利嘅中間位置。就第2位啊，再落後呢2個馬位，第3位嘅馬先有天威啦。咁當日就希威心出嘅，先見到嗰匹馬呢，咁啊仲有呢隻超平凡啊，金榜之星急騰收成啊，咁啊揈出去外邊追嘅馬呢，仲有呢聖多多中檔嗰度，最後300米到前面海南寶佔先嘅，修正咗之後啦，天灑落呢就追緊佢，再見到中間位置超平凡上緊，入邊有天威最出嚟，第一隻馬呢係需要啦，天灑落佔先嘅，就中外檔超平凡逐步追緊上嚟，最出仲有隻聖多多，最後50米。自己去衝嘅，如果你叫佢喺裏邊呢攝下攝下呢，就跑得唔好嘅。咁7號英雄戰歌喺2024年9月呢，佢做過呢個移除碎骨手術，咁之後呢，健康正常翻之後呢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喺今年嘅2月同3月呢，就開始跑翻好少少啦。英雄戰歌，我哋可以睇翻佢上一場嗰個表現，黃色波波指住一隻紫色衫，當日排咗5檔，但係出閘呢，跟咗個第4位全程4碟嘅，咁其實際遇今場係好差嘅，望空4碟。中間黃衫嗰匹啊，拱咗個好啦，入直路係英雄戰歌嚟㗎，跟住飛咗出去，大變開心樂園啦。其實沿途4碟啦，最少跑好多3個馬位。戀愛狂淺藍衫嘅掟出去出邊追嘅馬，仲有太行美景入直路啦，都冇斷嘅喎。最後300零米啦，都依然出咗一個好快嘅步速。末段呢就開咗22秒71啦。好多層啊嘛，中檔位置有戀愛狂啦。好啦，而家都未斷㗎。大外檔係銀河勇士啊，最後100騎落去，跨境保
馬比落去有少咁啊唔夠跨境寶馬啦。定勝局㗎啦。咁跨境寶馬都唔係呢班馬啦。6號金運來5歲馬，沙田1000米6-0。馬其實狀態就唔錯嘅，化學谷就好過沙田。如果今場啲馬呢全部揸流灘呢，佢跑返嚟3344呢係絕對唔出奇嘅。不過假設啲馬唔揸流灘呢，咁就應該唔到去嘅。1號龍之江4歲馬，我哋睇返佢喺降班之前喺三班嗰6場呢，其實有4場呢都跑得唔錯嘅，都出咗啲快時間。咁今次降班個磅位就孭翻多少少啦，咁同埋換咗人，原本就蔡明紹，咁因為停賽嘅原因呢，就換咗奧爾文。咁奧爾文嚟講呢，其實都騎得下嘅，班底高，我有位呢，我都會拖埋佢先。12號競者4歲馬，我哋可以睇翻競者喺2025年2月26號一場化學谷1200米嘅表現。藍色衫5號，黃色波波子主隻，當日係布文策騎，而家當日排10檔啦，但係喺對面直路呢，佢已經攞咗個有利第2位。黃色波波子主隻，中間有荷花之星啦，出邊啊精明勇進啦，外邊位置淺藍好啦，呢個係靚位嚟嘅。中間呢先到飛黃啦，抽入去入到直路，起眼光，後啲先有長勝力區嗰啲馬，最騎落去厘米啦，天天灑落就未斷晒㗎。精明勇進開始上，出邊追上嚟㗎嘛，係飛黃啊，內欄嗰邊仲有隻質素，打文哥嚟咧，咁啊仲見到輕功認真地騎啱場，最後100米到輕功猛男外面逢馬過馬殺上嚟嘅勢相當勁啊！好啦，翻嚟輸過嚟馬位。其實布文呢場騎得好好噶啦，布文跑完之後呢，就換咗艾少禮同艾杜拿，咁啊嘗試將隻馬留住嚟跑啦，點不知留住嚟跑個效果呢，就冇佢自己走咁好。今次排2檔呢，如果佢用翻一啲比較主動啲嘅跑法，自己走先呢，今場絕對係一個真勝分子。我哋撳去 S3 同程段速 Excel 表。電腦會將佢最近呢6個月嘅同程，用佢上次嘅副榜同今次嘅副榜相減。電腦作出調整之後呢，有一個電腦調整時間。舉例，嘉應勇士上一次嘅副榜係121磅，而今次嘅副榜係128磅，相差咗7磅，係多咗7磅。咁電腦調整咗之後，佢上次嘅時間係1分08秒77，咁而調整咗之後呢，加翻少少時間之後呢，電腦覺得佢今次呢係會開到1分09秒13，咁而電腦估計呢，佢應該係全組最快時間。而經過調整之後呢，電腦覺得英雄戰歌有機會第2快時間，而聖多多有機會第3快時間。嘉應勇士上一場潘明輝真係跑得好好，我可以用完美嚟形容成件事。咁而呢隻馬曾經流過鼻血啦，容天鵬都擺咗好多心機呢，將隻馬慢慢養翻好。咁佢上場呢嘅頭馬係應得嘅。咁始終都係一隻6歲馬，可唔可以連續有2次好表現呢？都成為疑問嘅。再加埋呢隻馬呢，始終都流過鼻血。究竟有冇打搭呢？真係要跑過先知。咁所以呢，我嘅決定呢，我寧願揀返英雄戰歌同聖多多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段速手錶有興趣呢，可以去1668.com.hk 右上角有個段速手，撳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有2個計劃嘅。A 計劃呢就30蚊1個賽馬天，而 B 計劃呢就260蚊10個賽馬天。今次嘅綜合提供第3場連贏位置 Q 1號龍之江、7號英雄戰歌、12號競者、14號聖多多，2隻放就2隻追。今次係一個全新嘅 YouTube 頻道，我相信大家都未訂閱嘅，記得撳返個訂閱掣，同埋要將個鐘仔呢撳到黑色。當我有新片出嗰時呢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啦。我今日分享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